好，咁啊，係啦，第五課啦，今日嚟到，咁咧就係啦，仍然都係提醒大家，咁咧呢個課程咧就係 based on 呢一本書啦，叫 The Challenge of X，作者係 N.T. Wright，咁咧都鼓勵大家咧去，如果有興趣嘅話，睇翻個原著，因為咧我都唔係每樣嘢都講晒嘅，書裏邊講嘅，咁咧就上個禮拜咧，我哋就講到第9章至12章啦，咁咧我哋就話嗰個咧係一個 pivotal moment，即係一個轉折期。咁咧就係由呢個 focus on 耶路撒冷嘅事工，就轉移到咧就 focus on 喺安提阿同埋向外邦人嘅事工，由呢一個 focus on 猶太人嘅事工就一路咧轉變成為 focus on 外邦人嘅事工咧，由呢一個以彼得為中心嘅故事，就轉移到咧以呢一個保羅為中心嘅故事。咁但係其實由頭到尾成個故事咧，《使徒行傳》咧都係福音嘅故事。咁咧，所以咧，9章至12章就係一個咧，好多嘅轉折啦，跟住然之後突破咗好多嘅障礙嘅一個嘅期間啦。咁咧，去到第13章咧，你就會開始咧見到咧嗰個嘅 focus 咧，就真係集中咗喺呢一個個敘事，集中咗喺保羅嗰度啦。咁咧，係啦，咁呢個就係今日開始就要講呢個13至16章嘅故事，包括咗由安提阿開始，保羅嘅同埋巴拿巴嘅第一次宣教旅程啦，跟住咧因為佢哋向外邦人傳福音而引起嘅爭議，以至到第15章講到咧要有呢一個嘅耶路撒冷會議啦，跟住然之後第16章咧就係保羅開始佢第2次嘅宣教旅程啦。好，咁咧，但係咧喺正式講內容之前咧，讓我哋都再一次祈禱。親愛天父，當我哋咧去一齊聚集去反思你嘅説話嘅時候，求你咧叫聖靈咧去打開我哋嘅心思，感謝你咧賜俾我哋《使徒行傳》。當我哋去深入探討呢卷書嘅時候，主要求你咧幫助我哋睇見你嘅國度咧，並唔係一個遙遠嘅盼望，而係咧喺我哋依家呢一個嘅生活，我哋呢個世界當中已經實現緊嘅一個嘅 reality， 引導我哋咧去理解你當初交託俾教會嘅使命。求你咧叫聖靈去照亮我哋嘅心靈，俾我哋咧聽見你對我哋嘅呼召，讓我哋咧能夠成為你忠心嘅見證人，遵行你嘅主權，並且咧以勇氣同埋愛心去為你嘅國度建設。求你咧打開我哋嘅眼睛，讓我哋咧以你嘅眼光去看待呢個世界，並且咧賜予我哋勇氣，通過謙卑嘅服侍嚟到咧去彰顯耶穌嘅主權。我哋奉耶穌基督，我哋嘅救主，我哋嘅君王嘅名祈求，阿門。好，使徒行傳13章1至3節嗰度咧就話，佢話在安提阿教會中有幾位先知和教師，就是巴拿巴、西面咁咧，我哋用嘅現代中文譯本咧，咁咧就寫咗佢有個別號叫黑漢，可能唔知點解叫黑漢啊，咩都好啦咁。古利奈人路求。同希律王一齊長大嘅馬念，仲有咧掃羅。佢話：但係當我哋咧喺敬拜主禁食嘅時候咧，聖靈對佢哋話：你們要為我指派巴拿巴和掃羅去做我呼召他們來擔任嘅工作。佢話：於是咧佢哋禁食祈禱，為佢哋按手，就派遣佢哋出去啦。嗱，《使徒行傳》13章咧開始咗咧呢一個嘅一種嘅一個新嘅段落，即係由嗰個嘅敘事。去到12章咁咧，基本上咧就係即係完全離開咗呢個以耶路撒冷為中心嘅嗰個嘅敘事啦。咁咧就去到咧以呢一個保羅為中心、安提阿為中心嘅敘事。13章開始咧就講到咧保羅同埋巴拿巴呢個安提阿教會咧回應呢一個神嘅呼召，跟住咧就開始咧向外去傳福音啦。嗱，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路加去記載呢啲嘅事嘅時候咧。佢唔係咧巨細無遺地將教會發生嘅每一樣嘢都記低嘅。甚至乎咧，我哋一路睇保羅嘅旅程裏邊咧，一路睇呢個嘅敘事咧，你發覺咧，其實路加咧好多嘢冇講嘅，去得好快嘅。咁咧，路加寫呢個《使徒行傳》咧，佢係 selective 嘅，即係佢係有揀過到底佢講乜嘢同埋唔講咩嘢。咁咧係講咗某啲嘢俾我哋聽，以至咧我哋能夠明白某一啲嘢。咁咧，所以佢唔係一個全傳嚟嘅，即係話唔係巨細無遺地將所有嘅嘢都講晒。你話同一時間喺耶路撒冷有冇嘢發生咧？梗係有嘢發生啦。但係路加選擇冇去將嗰一部分去記錄落嚟，亦都係因為咧佢嘅寫作本身係有目的嘅咁。
我哋話喺呢一個嘅敘事當中，我哋見到咧，保羅咧佢係不斷遭遇到各種嘅指控啦，甚至乎有暴力嘅事件啦，被審訊啦。佢話，但係咧每一次咧出嚟咧，保羅咧都係點講啊？係無辜嘅，即係被判係無辜嘅。每一次出嚟，我哋話咧，路加咧係特登咁樣去講呢一個故事嘅，即係每一次都係保羅遇到有人反對，跟住受審，然之後咧證實咧佢係無辜嘅，咁嚟到咧去反映出咧呢一個嘅福音信息咧。佢話佢唔係一種錯嘅事嚟嘅。佢話咧其實咧係只係好多時咧係被誤解嘅一個故事。佢話正如好似保羅咁樣，佢經常都被誤解、遭嚟反對，甚至乎暴力嘅對待，但係到最後咧都係證實佢係無辜嘅。佢話福音嘅故事，佢話其實同樣都係一樣，好多時都俾人誤會，以為特別係喺1世紀嘅世界裏邊咧，其實佢哋對當時嘅基督徒咧係有好多嘅誤會嘅，包括咧誤會基督徒食人啦。咁咧，因為咧，耶穌基督話你要食我肉，喝我嘅血嘛，咁所以，但係你外人聽上嚟咧，就以為佢哋真係食人肉同埋飲人血嘅咁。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誤會啦。所以咧，路加去寫呢一啲嘅故事嘅時候咧，佢話其實咧，某程度上都係為教會嘅事工去辯解嘅，就係即係一種嘅解釋嚟嘅。咁亦都有人咧就認為咧，路加點解會寫呢一個《使徒行傳》咧？其實就係為到保羅嘅審訊嚟到去做準備嘅，就係當時保羅咧可能面對呢個即係羅馬政府嘅指控同埋審訊啦。於是咧，路加咧就去寫低呢啲嘅故事，作為咧呈堂證供嚟到咧去即係用一種嘅方法去解釋俾人聽，到底路加到底呢個保羅佢所做嘅嘢背後嘅嗰啲嘅緣由，到底係啲咩嘢？我哋話神學上咧，我哋話《使徒行傳》咧，鼓勵教會咧，其實咧要去面對呢一個誤解、面對迫害嘅時候咧，佢話仍然咧要忠心嘅去做見證。呢個咧就係我哋喺《使徒行傳》裏邊睇到教會所做嘅嘢啦。佢話咧喺文化上，我哋話《使徒行傳》咧，佢話其實咧就係向一個所謂希臘羅馬文化嘅世界咧嚟到去 present 一個新嘅願景，就係咧猶太人因着呢一個耶穌基督復活所帶嚟嘅一種新嘅對世界嘅願景，對人類社會嘅願景。佢話《使徒行傳》咧就係將呢一種嘅願景咧介紹俾呢一個希臘羅馬文化嘅世界裏邊。佢話咧，所以咧《使徒行傳》嘅故事咧點解係咁樣寫？點解記載呢啲嘅事蹟咧？佢話全部咧都係有原因嘅。我哋話《使徒行傳》咧，亦都咧路加透過呢個保羅嘅行事嘅記載咧，佢話咧介紹咗一種咧自然神學。佢話咧咩係自然神學咧？就係透過呢一個世界所發生嘅事，自然嘅點講咧？自然界發生嘅嘢，或者咧社會上面自然嘅秩序嚟到咧，讓我哋睇到神咧確實係真確嘅。咁咧呢個咧所謂叫自然神學。我哋話咧對呢一個嘅外邦人嚟講咧，如果咧要同佢哋介紹咧整個舊約聖經裏邊呢一個神點樣創造亞當夏娃，跟住到亞伯拉罕一路咁樣成個故事咁樣講咧，對於希臘羅馬嘅人嚟講，對於外邦人嚟講咧，其實咧係唔 make sense 嘅，因為即係嗰樣嘢對佢嚟講好陌生嘅。佢話所以咧，你見到保羅咧，佢喺向呢個外邦人傳福音嘅時候咧，佢話經常咧都係用嗰個 approach 咧，都唔係整個猶太人嘅歷史咁樣講嘅。即係如果大家仲記得咧，我哋喺第7章嘅時候睇過呢個司提反嘅嗰一篇嘅講道啦。咁咧司提反嗰篇嘅講道咧，基本上就係由頭到尾咁樣就係講翻成個猶太人嘅歷史噶嘛，係咪？彼得喺第2章嘅講道都係咁樣由頭到尾講呢個猶太人嘅歷史。我哋話但係睇到保羅咧，當佢去到外邦嘅時候咧，譬如喺路斯德啦，今日我哋今個禮拜嘅經文cover 咗保羅去到路斯德啦，或者咧下一個禮拜嘅經文會講到保羅咧去到雅典啦，佢都唔係咁樣講嘅，因為對你住外邦人咧講呢啲嘢咧係冇用嘅，即係唔 make sense 嘅，同埋亦都係佢哋唔明白嘅嘢嚟嘅。所以咧，保羅咧就用咗另外一個 approach 嚟到向佢哋傳福音嘅，就係一種自然神學嘅 approach。就係佢話你睇下呢個世界各樣嘢嘅秩序，佢話其實咧就已經足證咧係有一個神。佢話咧，保羅咧通常咧都係用一啲咧，即係佢哋嘅對象，呢啲外邦人嘅對象咧，喺佢哋嘅經驗裏邊，佢哋咧曾經
能夠可以引起共鳴嘅嘢咧，嚟到向佢哋介紹咧有一個創造天地嘅神。咁呢一種嘅全方嘅 approach 咧，同埋之前即係喺耶路撒冷嘅教會嘅嗰個嘅傳道嘅 approach 咧，咁基本上咧係一種新嘅點講？呢種新嘅 approach 嚟嘅，係完全唔同咗啦咁。咁咧，而路加咧，亦都將教會咧表達成為一個新嘅群體，而呢個新嘅群體裏邊嘅嗰種嘅生活，嗰種嘅團契生活咧，佢話亦都係一種嘅示範嚟嘅，就係證明咧，佢哋所傳講嘅嗰個福音，的確咧係真確嘅。佢話因為咧，你從呢一班人，呢一班信呢個福音嘅人嘅生活裏邊，你就見到呢一個福音咧，其實咧確實係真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呢啲嘅觀念就係話啊，我哋嘅見證，即係我哋作為一個信徒群體，我哋嘅見證，我哋點樣去生活嚟到咧去向人展示，即係我哋所信嘅神到底係邊一個？呢啲所有嘅觀念咧，其實咧係喺保羅向外邦人傳福音嘅時候咧去建立翻嚟嘅咁。好啦，咁咧13章頭先我哋就睇到，即係呢個安提阿嘅教會咁咧就決定咧差派呢一個保羅同埋巴拿巴咧就出去其他嘅城市咧嚟到咧去傳道啦。咁咧所以咧就有所謂叫第一次嘅宣教旅程啦。嗱，我唔知大家呢個睇得清唔清楚啦。咁我 briefly 講一次個路線係點樣，唔該 Maggie。首先咧嗱，佢哋就喺呢個安提阿出發啦。咁咧安提阿咧就係一個稍為內陸嘅城市，咁咧就喺今日嘅呢個敘利亞嘅地中海岸。入少少啦，咁所以佢哋出發咧，第一樣咧就係落到去呢個西流基，咁咧嗰個咧就係一個即係海邊嘅地方啦，喺嗰度咧就可以坐船。首先咧，佢哋咧就去咗呢一個塞浦路斯嘅，咁咧就係喺一個叫做撒拉米嘅地方咧，上岸。點解佢哋去塞浦路斯咧？因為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呢個巴拿巴咧係塞浦路斯人嚟嘅，咁咧所以咧佢哋就即係首先咧就去巴拿巴嘅鄉下，因為嗰度佢熟路啦，可能。咁咧喺塞浦路斯咧，喺撒拉米呢個地方咧，佢哋咧就執咗一個助手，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同佢哋一齊嘅去傳道。咁呢個助手係邊個咧？就係馬可啦，咁就執咗呢個約翰馬可。咁咧佢哋喺呢個塞浦路斯度傳道啦。咁咧就後來咧就去到帕弗嘅呢個地方，就喺塞浦路斯嘅西面啦。咁佢哋由帕弗咧就坐船，咁咧就去到呢一個嘅龐菲利亞呢個地方嘅一個省叫做別加。咁我哋就喺別加嗰度上船啦。咁咧由別加咧，佢哋就入咗內陸，咁咧就去到咧另一個叫做安提阿嘅地方。咁咧嗰個咧通常咧，因為佢所身處嘅嗰個嗰個省，咁咧就叫做比西底。通常咧我哋都叫做比西底嘅安提阿啦。咁即係去到6同12嗰度啦。咁由呢一個比西底嘅安提阿咧，佢哋咧就去到呢一個嘅路斯德，由路斯德咧就去到特比。特比咧，佢哋又翻轉頭，翻去路斯德，跟住咧就去咗以哥念。由呢個安提阿去以哥念，再路斯德去特比，跟住又翻轉頭去路斯德、以哥念、安提阿，跟住咧就落翻去別加。咁咧即係沿路翻轉頭啦。由別加咧，佢哋就坐船，咁咧就去到由別加佢哋再落到呢個亞大利，跟住咧就坐船咧就翻去佢哋本來出發嘅安提阿啦。咁樣就一個兜咗一個框啦。嗱，一陣我哋會睇呢一個第二次嘅宣教旅程啦。你發覺咧，呢個第一次嘅宣教旅程咧，其實佢去嘅地方咧係好少嘅，同埋咧 relatively 係近嘅，主要咧都係集中喺依家嘅土耳其嘅東南面啦。咁其實唔係特別遠嘅地方。嗱，佢哋呢一個嘅以哥念、路斯德、特比、安提阿、別加、亞大利呢一堆地方咧，咁咧就稱為即係有一個其中一個嘅 theory， 就話咧呢一堆地方咧就係呢個加拉太書裏邊嘅加拉太啦。咁呢個咧我哋崇拜嘅時候講加拉太書嘅時候，我哋再講啦。咁 anyways， 咁所以即係嗰其中一個嘅 theory 就係話保羅寫加拉太書其實就係寫俾佢第一次宣教旅程裏邊去過嘅呢啲教會嗰度嘅基督徒嘅。anyways， 好啦。13章42至50節嗰度講到咧，保羅咧就去到呢個比西底嘅安提阿。
嗰度咧咁講，佢話保羅和巴拿巴咧正要離開會堂嘅時候，佢話大家咧邀請佢哋下一個安息日再來向佢哋講解這些事啦。通常咧喺第一次宣教旅程裏邊咧，保羅咧佢哋去到一個新嘅埠嘅時候咧，佢話基本上佢哋都仍然係去呢一個猶太會堂裏邊咧，首先去接觸猶太人嘅，因為咧記得我上一堂講嘅，保羅咧佢係睇自己咧，佢話其實佢仍然係猶太教嘅中堅分子嚟噶嘛，咁唔係即係佢哋唔係創立緊一個新嘅宗教，咁咧佢哋仍然係想向猶太人即係去改變佢哋對於耶穌基督嘅睇法。anyways， 佢話散會後，佢話許多猶太人和歸信猶太教嘅外邦人，佢話跟隨着保羅和巴拿巴。兩位使徒鼓勵他們要繼續倚靠上帝嘅恩典。佢話下一個安息日，佢話幾乎全城嘅人都來了，要聽主嘅道。佢話猶太人看見這一大群人，心裏咧充滿嫉妒。他們辯駁保羅所說嘅話，並且侮辱他。即係話，本來嗰個猶太會堂裏邊嘅人咧，見到咁多人，即係想聽保羅講道，於是咧就眼紅啦。咁咧，於是咧就反駁佢哋嘅説話，於是即係變咗要搞對抗啦。咁佢話咧到49節嗰度咧就話，佢話大主嘅道咧在那一帶地方傳遍了。佢話咧即係話保羅嘅嗰個宣教事工咧其實係好成功。佢話但係猶太人煽動當地有地位嘅人士和外邦上流社會那些歸信上帝嘅婦女，佢話開始迫害保羅和巴拿巴，把他們驅逐出境。嗱，仍然都係講翻嗰一個舊聖殿同新聖殿之間嘅權力鬥爭啦。咁咧喺耶路撒冷係咁樣，去到呢個比西底嘅安提阿咧都係咁樣。保羅咧同巴拿巴咧，其實咧去到好多嘅地方咧，都係咧遇到呢一個嘅暴力嘅。佢話例如喺比西底嘅安提阿啦，呢一度第45節嗰度講到，即係佢哋係啦遭遇到呢個猶太人嘅暴力啦。去到以哥念嘅時候，佢哋係咁樣啦。去到路斯德都係一樣。我哋話咧呢一個即係福音嘅信息咧，佢話基本上咧去到邊一度咧都係引嚟呢一個嘅衝突嘅。佢話咧好多時咧我哋都以為咧即係基督徒我哋宣講佢係和平啦，咁當然呢個好正確啦。佢話但係呢一個信息咧，佢話其實咧亦都係會帶嚟衝突嘅。呢個都係今日當我哋話去傳福音嘅時候咧，我哋必然需要有嘅覺悟嚟。佢話點解會帶嚟衝突咧？佢話因為保羅所宣講嘅嗰個信息咧，係福音咧係包括外邦人嘅，即係話呢個神嘅子民啊，神嘅教會係包括外邦人嘅。佢話而呢一樣嘢咧，對於猶太人嚟講咧，係完全大逆不道嘅。Okay? 我哋話，所以呢一個嘅信息咧，佢話基本上咧係對於猶太人嚟講，佢話其實咧係一種嘅威脅嚟嘅。佢話點解咁講？佢話保羅所傳講嘅信息，或者佢整個嘅報導嘅事工咧，佢話其實咧係有一個嘅政治嘅面向嘅。佢話咧嗰個咧喺我哋讀使徒行傳嘅時候咧，我哋咧要留心。保羅咧去到好多唔同嘅城市嗰度咧嚟到去傳道。佢話當時嘅人咧係點樣睇城市嘅咧？就係呢個每一個嘅城市咧都有咧兩種嘅居民嘅。佢話第一種嘅居民咧就係嗰啲你見得到嘅居民，即係人啦。佢話第二種嘅居民咧就係嗰啲你見唔到嘅居民，即係神啦。佢話咧每一個城市咧，佢話其實咧都有佢嘅神旗喺嗰度嘅，即係有嗰個嘅當地嘅嗰一個嘅神嘅。譬如咧，以弗所嘅神就係亞底米啦，咁跟住然之後雅典嘅神就係雅典娜啦。佢每一個城咧都有佢嘅嗰一個嘅神喺嗰度。佢話咧而嗰啲城市嘅領袖。佢話咧，佢哋作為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城市嘅市長又好啦。如果我哋用今日嘅講法，就係市長啦。好多時咧，呢啲嘅即係喺城裏邊掌權嘅人，佢話其實咧，佢哋同時咧都係身兼呢一個祭司嘅身份，就係喺佢哋嗰啲嘅神廟裏邊咧，嚟到去即係亦都係佢哋話事嘅。即係呢個喺嗰個年代咧，城市嘅宗教同埋政治咧，基本上咧其實係溝埋一嚿。佢話咧呢一啲嘅市長咧，佢話或者 magistrate 咧，英文通常叫做，佢話佢哋嘅工作咧，佢話其實咧係要令到人之間相安無事。佢話咧神咧都要相安無事嘅，
即係話大家都即係安安樂樂，即係唔好天怒人怨所謂，即係話無論係呢一個嘅佢哋嗰啲嘅拜嘅神或者嗰啲嘅人都要大家相安無事。我哋話咧，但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咧，基本上咧就係否定呢一個嘅偶像崇拜啦，否定呢一個佢哋去佢哋嘅廟裏邊獻祭啦，否定呢一個嘅對君王嘅崇拜啦。咁猶太人咧，佢哋基本上咧，用嘅係一種即係一種好唔同嘅宗教嘅觀念嚟嘅，就係只有一個神啦，舉行呢一個嘅洗禮啦，大家成日一齊食飯啦，冇呢一個嘅偶像啦。咁咧，對於外邦人，即係對於呢一個羅馬人嚟講咧，佢話其實猶太人同埋呢一個耶穌基督嘅門徒，對外邦由羅馬人嚟講咧，其實佢哋一樣嘅。佢話咧，其實咧，佢哋就覺得係一班好奇怪嘅人嚟嘅。咁咧，嗰啲嘅羅馬人咧，基本上咧就係覺得佢哋咧係冇神嘅，即係覺得佢哋唔信神。但係咧，即係因為喺羅馬人嘅觀念嚟講咧，係冇一樣嘢叫 monotheism 嘅，即係話一神主義係唔存在。對佢嚟講咧，屬靈嘅世界就係滿天神佛噶嘛。咁咧係冇一樣嘢所謂叫一個神。佢話咧，所以對於嗰陣時嘅羅馬人嚟講咧，佢話無論係基督徒或者猶太人，佢哋都係過緊咧一種咧好奇怪嘅生活嘅。佢話咧，而佢哋咧係遭到討厭。嗱，呢一個嘅猶太人咧，其實咧好多方面咧，其實同呢一個嘅所謂華人咧，其實都好相似。咁咧就係咧，佢哋咧好早咧已經咧係散落喺呢一個羅馬帝國嘅唔同嘅地方嚟到咧去落地生根、開枝散葉，咩都好啦咁。嗱，但係咧猶太人有一種咁奇怪嘅宗教嘅 practice 啦，而嗰個亦都唔係我哋今日咁啊，你嘅宗教同你嘅生活咧，即係好多時我哋都將佢分開噶嘛。但係對當時嘅人嚟講唔係，你嘅宗教就係你嘅生活。譬如猶太人佢哋唔肯去呢個嘅凱撒嘅廟裏邊去拜神啦，但係羅馬人嚟講嗰個係 part of 佢哋嘅生活嚟噶嘛咁。或者咧，譬如猶太人佢哋就係安息日就唔做嘢啦，羅馬人咧就會覺得咧佢哋係懶惰嘅。呢一班人點解會唔開工嘅咧？咁咧，但係羅馬人咧最初就會去逼呢啲嘅猶太人，你都要按着呢一個羅馬人嘅生活習慣嚟到去生活啦。到後來咧就發覺咧係唔 work 嘅。佢話因為咧猶太人咧，即係佢哋係寧死不從嘅，你要去安息日做嘢咁，或者咧你要佢去廟裏邊拜神嘅話，咁咧於是有好多嘅反抗啦。到最後咧，羅馬人咧基本上咧就係都接受咗猶太人咧，佢哋有另外一種嘅生活方式。咁咧，所以喺羅馬嘅帝國裏邊居住嘅猶太人咧，基本上咧佢哋都係有某一種嘅特權嘅。其實就係咧，佢哋可以唔去呢一個嘅羅馬嘅嗰啲嘅神廟裏邊去拜祭啦。佢話覺得點講咧？嗰個嘅條件咧就係佢哋咧要向猶太人嘅神去為到呢個羅馬帝國嘅平安去祈禱。即係話啊，你要拜你嘅神，你唔拜我一個都算啦。但係咧，你要為到即係羅馬嘅帝國嘅繁榮嚟到咧去禱告，咁咧我就由得你啦。咁咧，所以咧喺第一世紀嘅時候咧，佢話喺呢一個即係散居喺羅馬帝國唔同地方嘅猶太人咧，基本上咧就係享有呢一種嘅特權啦。咁即係所以啲羅馬人咧就羅馬嘅政府咧就算啦，我唔迫害你啦。佢話咧，但係當然咧，一般嘅羅馬人咧仍然咧都係會覺得呢班猶太人咧好奇怪嘅。咁咧，然之後咧，有啲乜嘢天災人禍嘅時候咧，第一個咧就係賴啲猶太人啦。點解會地震咧？梗係因為你冇去我哋啲廟度去上香啦，即係等於譬如香港啲咩電影開鏡要拜神，嗰啲基督徒唔拜噶嘛。咁跟住然之後個電影失收啦，於是梗係賴你，因為你開鏡嗰陣冇拜神嘅，即係個原理係一樣嘅咁。好啦，佢話但係即係雖然係咁猶太人咧都係俾人歧視噶啦咁。佢話但係咧起碼都相安無事啊咁。好啦，嗱呢一種嘅特權咧，佢話咧某程度上係基於種族啦。佢話但係某程度上咧，佢話其實咧都係基於宗教。佢話但係咧喺嗰個年代咧，宗教同種族咧其實咧係冇分別嘅。猶太人就係信猶太教咯，咁即係係啦，嗰樣嘢係冇分別嘅。好啦。跟住咧，突然間咧，咁咧就殺出一班基督徒出嚟。嗱，要記住咧，基督徒咧都仍然覺得自己係猶太，
即係嗱最初嘅基督徒，咁咧佢哋都仍然覺得自己係猶太人嚟噶嘛，同埋係信猶太教噶嘛，只係佢哋即係接納咗耶穌基督就係主啦。咁於是咧就有成套唔同嘅世界觀啦。好啦，但係咧佢哋咧都仍然咧係即係覺得自己係猶太人，信猶太教。於是咧喺羅馬帝國嘅其他地方咧都仍然係享有呢一個猶太人嘅特權啦。好啦。到呢一個保羅咧，去到呢個唔同地方傳道，開始咧就唔只係咧猶太人信基督啦，而係咧有外邦人開始信基督啦。好啦，咁呢啲外邦人，佢哋算唔算係猶太人？能唔能夠享有猶太人唔去呢個羅馬廟度拜神嘅特權咧？佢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最中心嘅 conflict。喺保羅嚟講，當然佢哋係猶太人啦。因為佢哋係信猶太教噶嘛，係咪？雖然佢哋係所謂外邦人，但係喺呢一個嘅基督嘅觀念裏邊，佢哋其實係同一家人嚟噶嘛。佢話所以係冇分別嘅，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如果佢哋係信耶穌嘅話，所以應該都係享有猶太人嘅特權啦，就係佢哋唔需要去個廟裏邊敬拜。佢話但係唔信基督嘅猶太人，就冇可能接受呢啲嘅外邦人都同佢哋有同樣嘅特權噶嘛？咁而嗰個威脅係啲咩嘢咧？就係如果一個省裏邊有2% 嘅人口係猶太人，於是咧佢哋享有呢種特權，羅馬政府都會覺得啊，算啦 ，OK 啦，即係你唔好搞得一陣就得啦咁。好啦，但係咧依家保羅嘅傳道事工咧好成功喎。好多人信主咯，咁咧於是連啲外邦人都信主咯，然之後 claim 自己係猶太人咯。好啦，於是呢個城裏邊嘅，你假設呢個城裏邊咧變咗有10% 嘅人，咁咧都話自己係猶太人，要享有嗰個嘅特權啦。好啦，呢個特權包括咩咧？就係安息日唔做嘢咯。咁你個政府會唔會開始顧慮？就係喂，咁你即係逢禮拜六少咗咁多人翻工，咁會影響經濟噶嘛？你2% 嘅人口就話算啫，你如果有10幾個% 嘅人口都係咁嘅時候，喂，成件事就唔同咁講法啦。咁於是會點咧？就會羅馬人係唔識分噶嘛，於是咪取消你猶太人本來有嘅特權咯。咁於是如果你係正講猶太人嘅話，即係你係亦都唔信基督嘅，你係唔會覺得呢班基督徒陀衰㗎？係咪？咁於是嗰個迫害嗰個嘅 dynamic 係邊度嚟嘅咧？就係咁樣咯。OK，咁而你睇保羅嘅書信裏邊咧，點解佢成日都咁即係喺度講外邦人、猶太人需唔需要受割禮各種嘢咧？佢話就係因為基於呢一個嘅社會嘅背景咯，就係因為當呢啲嘅外邦人佢哋信咗主之後，咁咧，但係佢哋又唔去遵守猶太人嘅律法，佢話但係咧又享有猶太人嘅特權喎，咁於是咧嗰啲嘅猶太人即係本來唔信耶穌嘅猶太人，咁咧為好眼紅咯。咁所以咧嗰個嘅衝突嘅背後咧就係咁樣啦。所以大家一路睇《使徒行傳》嘅時候咧，我哋要理解呢一種嘅社會背景。嗱，保羅同巴拿巴咁咧，佢哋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塞浦路斯嗰度，咁咧就執咗呢一個嘅馬可啦，同佢哋一齊去。咁有説就係話馬可咧係呢個巴拿巴嘅表弟啦。咁咧佢哋咧然之後咧就去到呢一個嘅即係一路沿途去啦，停得比較即係亦都記載嗰個嘅故事，記載得比較詳細嘅咧，就係比西底嘅安提阿嗰度啦。佢話比西底安提阿係一個咩地方咧？佢話咧係一個羅馬嘅colony 咧，一個嘅殖民地啦。咁咧嗰度咧就被打造咧，就成為呢個新羅馬。咁咧而嗰度敬拜嘅主要嘅敬拜對象咧，就係呢一個嘅凱撒大帝。咁咧，佢話咧，保羅咧喺嗰度咧就點解記載特別多喺嗰度咧？因為嗰度係其中一個即係最大嘅城市咧，咁所以嗰度講嘅故事都重要啲咁。我哋話喺嗰度咧，保羅咧就去宣講，佢話咧耶穌咧，佢話就係以色列嘅聖經裏邊一路所先知所指向期待緊嘅嗰一個世界嘅主啦。咁咧，所以你去到13章嗰度咧，你睇到保羅嘅嗰個講道咧，基本上咧都係講歷史嘅，即係講呢個以色列嘅歷史嘅點點，因為佢個對象係嗰班熟悉律法嘅猶太人嚟噶嘛，其實。我哋話咧，但係保羅咧就侵咗一啲新嘢落去，就係開始咧講到咧呢一個外邦人
就係話咧神嘅嗰一個嘅拯救咧，其實唔單止係要拯救呢一個嘅猶太人，佢話亦都係咧要拯救呢一個嘅外邦人。咁咧就引用呢個以賽亞書49章啦。咁佢話所以猶太人嘅領袖咧，咁因此咧就被冒犯啦。咁於是咧就要趕呢一個嘅保羅同巴拿巴走啊。去到第14章嗰度咧，咁咧保羅同巴拿巴咧就去到呢個以哥念同埋路斯德啦。咁喺以哥念嗰度咧，咁咧佢哋就即係又係有啲人就好歡迎佢哋，但係亦都有啲人咧就好被冒犯啦。咁於是咧就於是就要繼續又要離開啦。咁咧去到路斯德，咁咧就講到咧保羅咧就醫好咗一個咧就生來咧就係跛腳嘅人。咁咧而當地嘅人咧見到保羅咧行咁樣嘅神蹟嘅時候咧，咁咧就當保羅同巴拿巴咧係神咁樣拜嘅。就以為佢哋咧係呢個Hermes 同埋呢個 Zeus 呢個宙斯同埋呢個 Hermes 係乜嘢中文？即係正做手袋嗰個啊！依家anyway 係唔記得咗中文係咩 ？anyways 咁咧但係當然保羅就制止佢哋啦，然之後咧就即係向佢哋傳講呢一個福音啦。咁咧嗰個嘅福音咧，基本上咧就係一種即係宣揚一種咧係一神主義嘅福音，即係話其實我哋唔係神，但係我哋敬拜嘅嗰一個神係創天造地嘅神。佢話咧呢一度咧係第一次記載保羅咧用一種自然神學嘅方式嚟到去 present 福音。後來到呢個使徒行傳17章，保羅去到雅典嘅時候咧，就再將呢樣嘢更加發揚光大。我哋話咧，保羅咧堅持佢話呢一個嘅福音嘅信息咧，如果外邦人要信主，佢哋咧係要離棄佢哋所有嘅偶像嘅。佢話呢一個咧係冇 compromise 嘅。佢話但係咧有好多其他猶太律法裏邊所要講嘅嘢咧，即係保羅咧就覺得。即係反而嗰啲唔係重點嘅，譬如呢個dietary rules 即係佢哋唔可以食豬肉啊、kidney club 嗰啲咁樣嘅嘢啦。佢話反而保羅就覺得咧嗰啲冇問題嘅咁咧就由得佢哋。佢話但係咧要放棄所有嘅偶像，唔可以去嗰啲嘅廟裏邊敬拜。佢話咧嗰樣嘢咧係重要。佢話咧但係保羅喺呢度咧所遇到嘅反對咧，亦都係好大嘅。佢話無論保羅哋去到邊度咧，佢話其實咧都係遇到好多嘅反對。佢話呢一度咧，佢話咧係記載到咧，佢話咧佢哋就啲猶太人咧就攞石頭咧就打即係掟保羅，即係想要掟死佢。佢話咧保羅咧就真係好似俾佢哋掟死咗咁樣，就即係喺地下變咗好即係唔喐啦，好似條屍咁。於是佢哋咧就拖保羅，諗住攞去佢撞。點解突然間保羅就醒翻企喺度，自己行走咗，嚇死佢哋咁。嗱，你留意咧，保羅一路嘅記載咧，你見路加咧開始咧將佢同耶穌基督咧有好多 parallel 嘅。其實佢點樣嘅俾人打，跟住之後遭到嘅威脅啦，跟住點樣嘅拖佢出城打啦，你可以諗翻一啲福音故事嘅，即係福音書裏邊嘅故事嘅 parallel。anyways， 好啦，第15章嗰度咧就話有些人從猶太來到安提阿，開始教導信徒們說，佢話除非你們遵照摩西嘅律法接受割禮，你們不能得救。佢話咧，即係話安提阿嗰度咧，因為好多外邦人嘅信徒啦嘛，保羅咧就話啊，其實你信耶穌就得啦，唔需要去接受割禮，亦都唔需要守咧呢個律法裏邊各種各樣嘅嗰啲嘅規條。即係保羅就覺得已經即係嗰啲嘢過咗噶啦，已經。佢話但係有一啲喺耶路撒冷嚟嘅猶太人咧，咁咧佢哋就覺得唔係嘅。你如果要信耶穌嘅話，佢話你其實基本上就係加入猶太教噶嘛。咁所以所有摩西嘅律法你都要跟住照做嘅。咁所以咧就要接受割禮啦，要守呢一個嘅dietary rules 各樣嘢。佢話為了這個問題咧，保羅和巴拿巴兩個人跟他們發生了激烈嘅爭辯啊。佢話所以你睇到喺加拉太書嗰度咧，佢話基本上咪就係爭緊呢樣嘢咯，就係、是、到底要唔要行割禮，到底要唔要唔食豬肉啊 k i l i c 咁。佢話咧爭辯咁，但係冇結果噶嘛，咁所以咧咪要揾阿大佬出嚟，即係一錘定音咯。咁咧於是咧就決定咧就派保羅同巴拿巴咧就同當地教會幾個人就去耶路撒冷，咁咧就向啲使徒咧同埋長老們咧請示呢件事嘅，即係話喂，我哋依家喺下邊個傾唔掂數，冇嗰個點啊，冇。唔能夠 reach 到一個嘅 decision， 到底其實應該係點樣？咁所以咧就一路 trace 上去，咁仍然都係耶路撒冷嗰班使徒就係即係最大粒啦。咁所以就 OK，咁啊一路 trace 上去咯。咁好啦，嗱，
呢度其中一個即係最大嘅爭辯就係、到底外邦人嘅信徒佢哋需唔需要守割禮啦？咁咧有啲就話要，有啲就話唔使啦。咁嗱，於是佢哋去到耶路撒冷傾嘅時候咧，大家攞啲咩 point 出嚟 argue 咧？就係、彼得咧就講翻呢個哥尼流嘅經驗，就係、當佢去同哥尼流傳福音嘅時候，哥尼流係冇受割禮噶嘛。佢話但係聖靈仍然係降臨喺佢身上噶嘛。咁即係話其實唔關割禮事咯。即係話，如果即係佢冇受割禮，但係聖靈都仍然係臨在嘅時候，咁即係話其實有冇割禮冇問題咯。咁佢話咧，保羅同巴拿巴咧，亦都一路講到佢哋喺外邦人嘅事工當中各樣所出現嘅神蹟啦，各樣即係人嘅生命嘅改變啦等等。佢話咧，而雅各咧，嗱大家記得呢個咧就唔係約翰嘅兄弟雅各啦，就係即係社會使徒裏邊嘅另外一個雅各啦，有兩個雅各噶嘛。個雅各咧，於是咧就亦都講翻呢個舊約聖經裏邊，特別咧講到阿摩司書，咁咧就係話呢個律法咧，佢話其實已經一早講咗，呢個外邦人咧都係要得救嘅。咁咧，佢話所以喺咁樣嘅論調底下咧，咁咧佢話最終耶路撒冷嘅教會咧就決定，佢話咧只係需要咧，即係唔需要全面守律法。佢話只係需要咧，仍然去即係有幾樣嘢。佢話第一咧就係佢話唔可以拜偶像。佢話咧第二唔可以有呢一個嘅淫亂嘅行為。佢話因為咧呢個外邦人即係羅馬世界嘅人咧，佢話其實佢哋嗰個嘅生活習慣都好淫亂嘅。譬如廟裏邊佢哋嘅敬拜嘅時候會包括呢一個嘅性行為啦。譬如嗰啲嘅達官貴人咧，咁咧佢哋都係即係會養嗰啲嘅叫做乜嘢唔係佢哋屋企，譬如養啲奴隸，但係咧佢哋係會用嗰啲奴隸咧嚟到去即係發泄，即係作為呢個發泄嘅工具啦，咁等等好多嘢嘅咁。咁咧佢哋就唔可以係呢一啲嘅行為啦，咁所以唔可以有淫亂嘅行為。佢話仲有咧就係唔可以食呢個血同埋被勒死嘅牲畜。佢話即係話所有嘅 dietary rules 裏邊咧，佢話其實所有嘢都 release。佢話淨係 keep 翻即係唔可以食血同埋唔可以食勒死嘅牲畜啫。佢話點解係咁咧？唔詳細解啦，呢個就好複雜啦。咁 anyways。佢話咧，呢啲嘅嘢咧，佢話 relate 到咧就唔係以呢個猶太人嘅律法教條為中心啊。佢話咧都係翻去咧，神創造嘅嗰個 creation order 嘅咁，不過唔詳細講啦。咁 anyways，佢話咧即係話當咁樣講嘅時候咧，即係話外邦嘅信徒，佢話咧其實佢哋唔係要變成猶太人。即係話呢，即係耶路撒冷教會嘅嗰個突破係咩嘢咧？就係話當外邦人佢哋去信耶穌嘅時候，佢話其實佢哋唔係要變成猶太人，而佢哋咧係認即係點講？即係信從基督嘅外邦人，其實即係換句話講咧，其實佢哋唔係信緊猶太教啦，已經即係呢個係一個開始啲嘢分開嘅嗰一個嘅起點嚟嘅。使徒行傳15章咧講到呢一個即係信心同行為啦。呢樣嘢咧，其實到後來嘅基督徒咧，甚至乎到宗教改革嘅時候，咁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討論啦。講到嘅係呢一個即係神嘅子民嘅身份，即係外邦人。佢話佢哋點樣成為神嘅子民？佢話點解即係呢個嘅割禮唔再重要？佢話咧係因為咧呢一個嘅神嘅子民，即係新約裏邊神嘅子民嘅身份咧，再唔係由割禮定義，佢話而係咧由浸禮同埋聖靈嘅臨在去定義。佢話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喺猶太人嘅神學上呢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 diversion 咁。佢話咧同一時間，佢話我哋要留意《使徒行傳》第15章嘅咧，就係早期嘅教會。佢話其實咧已經係對外邦人佢哋嘅 sexual ethics 咧，佢話咧係有個嘅critique 喺度嘅，即係話佢哋都係批判緊當時外邦人嘅嗰一個即係嘅性倫理嘅。佢話呢個咧係由第一世紀已經開始嘅，所以唔係淨係今日嘅教會啦。anyways， 好啦，第16章咧就講到咧有第二次嘅呢一個嘅宣教旅程啦。咁咧仍然咧都係由安提阿開始啦。咁咧就去到呢，但係咧就唔係去塞浦路斯啦。點解呢？一陣話俾你聽。首先咧，佢哋就喺呢個敍利亞嗰度咧就兜咗一堆，即係兜咗一堆地方啦。跟住咧，然之後咧就去到呢一個嘅特比。
咁咧特比咧之後咧就去翻呢個路斯德同埋以哥念，咁咧就係即係之前佢哋去過嘅地方啦。咁咧喺路斯德同以哥念咧，佢哋就執咗保羅咧就執咗另外一個嘅助手啦。咁因為係一陣講馬可冇咗啦，咁佢執翻另一個助手嗰個係邊個咧？就係提摩太啦。咁咧就喺路斯德同以哥念嗰度執翻嚟嘅。咁咧跟住咧佢哋就去呢一個嘅特羅亞啦。咁咧喺特羅亞嗰度咧，咁咧就保羅發望就係呢個馬其頓嘅異象啦。咁咧於是咧就搭船就過咗去咧呢一個嘅歐洲啦，即係由呢個土耳其屬咧叫做亞洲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過咗歐洲，咁咧就去到呢一個嘅薩摩特拉，跟住咧就去到尼亞波里，最後咧就去到第一個嘅大城市，咁咧就係腓立比啦。咁喺腓立比就發生好多事啦，咁一陣講。去到第17章咧，就講我哋繼續前進，就去到暗菲波利啦，跟住阿波羅尼亞啦，跟住咧就去到帖撒羅尼迦。OK， 咁咧帖撒羅尼迦咧嗰度咧又再有呢一個嘅暴動啦。咁於是保羅又走難啦。咁於是咧就去到比利亞，於是咧再南下去到雅典，雅典咧去到哥林多。咁呢啲就係即係你喺聖經裏面會聽到嘅地名啦。由哥林多佢哋咧就坐翻船，咁咧就翻過去土耳其嗰邊，咁咧就係去到以弗所。咁咧又係一個咧，後來保羅咧停留咗好耐嘅地方。由以弗所佢哋咧就坐船就翻去呢個凱撒利亞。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就係呢個希律王起嘅嗰一個好大嘅海邊嘅港口啦。咁咧然之後咧就凱撒利亞咧就翻就上去耶路撒冷，跟住咧最後咧翻去安提阿。咁咧呢個咧就係由第16章講到咧第18章嘅故事啦。點解有兩個安提阿？係啦，一個係比西底嗱，1號嗰個就係佢哋即係教會的中心安提阿啦。另外嗰個上邊土耳其中間嗰個咧就係所謂頭先講嘅比西底嘅安提阿。好多城市咧當時咧啲名都重疊嘅，係啊，譬如叫做腓立比嘅城市都好多個嘅，係啦。譬如我哋喺聖經裏邊咧見到耶穌去過嘅嗰個就叫做該撒利亞腓立比啦，咁咧就係喺呢個嘅以色列境內嘅咁咧，然之後咧我哋依家睇到咧喺呢一個嘅馬其頓嗰度咧都有另外一個腓立比。咁點解成日啲城市啲名都重複咧？因為咧佢哋通常啲用啲即係偉大的人物嘅名咧嚟到去做嗰啲城市嘅名。咁咧譬如呢一個耶穌去過嘅嗰個腓立比咧，就係用咗呢一個當地嘅嗰個腓力希律，即係希律王個仔啊，即係管呢個即係哥蘭高地嗰個腓力咧，用咗一個名嚟立一個城市，咁啊所以叫腓立比咯。咁跟住然之後咧，但係即係另外歐洲嗰個腓立比係紀念邊個腓力咧，我就唔記得咗啦。咁 anyways 係啊。好咁咧，16章7節，佢話佢哋去到美西亞嘅邊界嘅時候咧，想進入比推尼省，可是神嘅靈咧禁止他們，於是他們咧繞過美西亞到特羅亞去。佢話當天晚上，保羅得到一個異象，在異象中咧，佢看見一個馬其頓人，咁咧就求佢哋咧請到馬其頓嚟幫助我們。佢話保羅咧有咗呢個異象，於是咧即刻咧就去馬其頓啦。馬其頓即係話喺希臘嘅北邊啊，即係過去歐洲嗰邊。佢話因為我們知道上帝呼召我哋咧去傳福音俾當地嘅人啦。咁佢話咧聖靈咧係明明地咧去禁止佢哋咧唔好再留喺呢一個嘅亞洲，要過到去咧呢個馬其頓嗰邊。咁於是咧就帶佢哋去到啦。咁咧去到馬其頓咧，第一座嘅大城市就係腓立比啦。咁咧腓立比咧係呢個羅馬嘅殖民區嚟嘅，即係話係呢個即係羅馬人嘅大省啦。咁佢咧喺嗰度咧住咗幾日，安息日咧佢哋就出城去到河邊。佢話咧因為嗰度冇會堂啦，咁於是咧就啲猶太人咧就聚集喺河邊嗰度敬拜。佢話咧在那裏可能有一個猶太人禱告嘅地方。佢話佢哋坐低咧就向聚集喺嗰度嘅婦女們講道。呢個都係講到點解嗰度冇會堂咧？佢話因為咧律法就規定，佢話咧如果唔知有12個男人嘅話咧，先至可以開一個會堂嘅。咁咧但可能佢哋嗰度冇12個男人啊，嘅猶太人裏邊淨係得啲女人，咁所以咧就唔開得會堂。佢話咧，保羅咧就向嗰度啲婦女講道啦。佢話聽眾中咧有一個從推拉城來嘅婦人叫呂底亞，以販賣紫色嘅布匹為業。佢一向敬拜上帝。佢話主敞開佢嘅心，使佢咧留心聆聽保羅所講嘅話。他和他一家嘅人咧都接受洗禮。隨後咧佢就請求佢哋，佢話如果你哋認為我係真心信主嘅咧，就嚟我屋企住啦。佢話於是咧佢哋就即係咁樣咧就係呢一個嘅呢一個嘅係啦呂底亞嘅屋企咧，咁咧就住咗落嚟，咁咧同埋咧係開始喺嗰度聚會。嗱，保羅同埋西拉咧去到呢一個嘅
腓立比嘅時候咧，都係遇到好多反對。佢話咧，但係咧嗰個嘅irony 嗰個嘅矛盾係啲咩咧？就係佢話佢哋喺呢一個土耳其嘅時候咧，咁咧就係俾就係鬧，即係俾啲猶太人咧就鬧佢哋咧去唔遵行呢一個猶太人嘅律法啊嘛咁。佢話但係佢哋過到去呢一個馬其頓嘅時候咧，就俾啲外邦人咧就話佢哋咧去宣傳猶太人嘅生活方式。佢話因為即係猶太人有自己嘅生活方式，但係咧你唔好去。你唔 suppose 係去叫啲羅馬人跟你嗰種方式去生活噶嘛？咁佢話因為佢哋有特權，即係星期六又唔開工啊，又唔去拜祭啊 ，K 佢話佢哋喺呢一個嘅以弗所嘅時候咧，反而咧佢哋個罪名咧就啱啱調翻轉，就係俾人話佢哋太猶太人啊，即係去宣傳呢個猶太人嘅生活方式。佢話於是咧就俾人拉咗啦。嗱，記住咧，喺呢個以弗所嘅時候咧，嗰個嘅 conflict 咧，亦都喺個廟裏邊發生嘅。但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呢個亞底米嘅神廟啦，咁對應翻我哋之前一路講呢個新聖殿同舊聖殿呢個唔同嘅喺屬靈世界裏邊嘅嗰種嘅 conflict 啦。anyways， 咁於是佢哋就俾人拉咗啦，咁於是就坐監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帶咗嗰個獄卒信主啦。呢個故事我唔詳細講啦，咁。佢話咧到第二日咁啦，於是咧其實保羅冇犯啲咩事噶嘛，咁於是個官咪嚟即係要放人咯。咁但係保羅就唔肯走，佢話因為我係羅馬公民，佢話你冇審訊就打我，佢話唔可以咁算喎咁於是咧於是就卒之咧就要個嘅 magistrate 咧就嚟向保羅公開道歉，之後保羅咧先肯走。嗱呢度咧見到咧保羅咧其實咧佢係好識得運用佢作為羅馬公民嘅特權。嚟到咧去傳福音嘅，同埋去進行佢嘅事工嘅。咁咧呢個咧對於咧我哋咧基督徒點樣面對權勢，確其實咧有好大嘅啟示嘅。即係話，如果你睇翻羅馬書13章嗰度，保羅講到關於即係基督徒同埋呢一個嘅政府嘅關係嘅時候咧，佢話咧你可以諗翻呢啲嘅故事作為一個背景。anyways， 好啦，佢話總結，佢話使徒行傳咧第13章到第16章咧，佢話展現咗福音喺族群同埋宗教界限以外創造新嘅群體嘅爆炸性力量。佢話保羅嘅宣教咧，佢話既係神學性嘅，佢話亦都係政治性嘅。佢話保羅喺唔同地方所遇到嘅嗰啲嘅反對咧，佢話好多時咧，佢話其實係 political 嘅。係因為政治同社會嘅原因，唔係因為宗教原因。佢話對偶像崇拜、公民宗教同埋社會階級咧提出呢一個嘅挑戰。咁所以咧，由13至16章，你睇到咧個成個嘅敘事咧開始咗一個新嘅一種嘅唔同嘅方向。OK， 好，下個禮拜我哋繼續咧就會講呢一個第二次嘅宣教旅程啦。咁咧就更多保羅喺呢個外邦人嘅世界當中嘅工作啦。OK，thank you。